欢迎收看《座谈天下》，我是 Maggie。 今天我的 VIP 是一位代表国际美食文化的大使，第一位成功将中式烹饪节目介绍到西方的主流媒体。他的节目在全球50个国家播出，他的观众的数目达20亿，他的节目的口号已经是深入民心了。If Yan can cook, so can you。 我們很熟悉的美食廚神Martin Yan殷文達。廚神我做不到了，廚神在香港，肥佬饕是廚神，大龍是廚神，我是一個推廣美食文化的大使。真的很開心啦。Yeah. 你通常都是很多 traveling， 你很多節目去到中國、馬來西亞、亞洲很多地方都有你的蹤跡的。我去到新加坡開個電視都看到你的節目的。你的節目已經去了超過40年了。是啊，做了40年。真的很厲害。做這行剛剛開始的時候，其實呢、天時地利人和不是因為我廚藝特別好，就因為當時啱啱中美建交，係40年前中美建交嘅嗰陣時，啱啱主流社會對中國有興趣。我啱嗰陣時咧喺大學教緊煮菜，咁有機會咁出嚟。所以嗰陣時做人又好做咩咧？除咗努力咧，都仲係要尋找機會，都有時機、天時地利。但嗰陣時呢個 concept 係你自己 create 出嚟啊？諗下啊，不如我整個烹飪節目啦。既然我煮菜係咁好，係咪你自己諗出嚟嘅咧？當時咧有兩個節目，我讀緊大學嗰時睇緊嘅，一個咧係 Julia Chow 嘅法國廚師，另外一個咧就 Graham Kerr， 佢就 Galloping 嗰邊就全世界走嘅。咁當時咧係得兩個節目嘅啫。咁 Yan King Kun 我一路讀書，夜晚黑煮飯。煮俾啲同房食，呢兩個人做得好風趣，有娛樂性，有資訊性，幾得意喎！咁我嗰陣時候教緊煮菜，因為我要揾錢讀書，我係 UC Davis 畢業嘅，讀書嘅，讀食品加工嘅。我有機會，我同啲同房話咧，有機會咧，希望我都能夠上電視。咁因為講嗰句嘢咧，就後屘有機會。咁啱啱嗰陣時咧，就是美國人同美國政府同中國政府都啱開始建交，啲人有興趣啦，咁中國菜慢慢啊發展得好快，咁所以咧嗰陣時，我覺得都係好緊要，時機好緊要，要捉住個時機。機會難逢。嗰陣時係人哋 offer 俾你做呢個節目嘅，定係人哋 offer 俾我？係因為咧，我有咁巧一個機會咧，喺加拿大去玩，咁同個朋友開幫佢開間餐館，我暑假嗰陣時候，咁咧佢就本地嗰個電視台咧。就走嗰啲編導啊、導演啊、老闆啊、總經理走嚟食嘢，咁咧就大家傾起偈，傾起偈嚟咧，咁佢原來咧佢哋有個節目喺度嘅，係禮拜五咧有一個烹飪嘅五分鐘嘅，有一個叫一個周濟嘅師傅，咁啱嗰日咧，其中一日咧個周濟師傅咧就感冒唔出得嚟，咁就問我有冇興趣，咁我從來未。對個鏡頭噶嘛，我到而家我對鏡頭都唔係好熟嚇，因為咧我從來未被正式訓練過嘅人，我就喺廚房做嘢啫嘛，同埋讀書嘅啫嘛。但係咧，我覺得即係最緊要咧就係做嘢你自己敬業樂業，同埋咧有基本嘅技巧啦，你就自然去做一樣嘢，最緊要就係自然。瀟灑嗱，咁但係之前咧，你點發覺你自己好中意煮嘢嘅咧？因為我好細個嗰時候，我未出世嗰陣時候，我爸爸媽媽喺廣州有餐館嘅。咁我去到我十幾歲去到香港嗰時候，去到香港咧，又喺啲疏堂阿叔嗰啲餐館度投靠嘅，所以一直咧都係同飲食有關嘅。咁嚟到外國咧，又因為揾唔到錢，因為冇錢，因為爸爸媽媽，爸爸過咗身，媽媽咧又嗰陣時唔可以一蚊人民幣都唔可以攞得出嚟。咁咧，全部要靠自己咯，唔係好似而家我哋啲後生一輩嗰啲後生仔咧，爸爸媽媽大把啊，又揸靚車，又去遊娛樂人遊戲人間。我哋嗰陣時個個都係好辛苦去本地讀嘅，好艱苦。嗱，你個刀法咧，個個都知道真係一流噶啦。OK， 你幾耐可以剁到咁叻嘅咧？其實咧，好多人知道咧，你如果入去任何嘅廚房，包括我朋啊老朋友啊好朋友啊 Dennis 或者 Chef Kai 啊，你入去佢哋廚房，佢哋啲刀法都好犀利嘅。只不過咧，我喺佢哋面前表演，
你感覺到好咩啫嘛？其實好多師傅你刀法都好好。嗯哼，嗱，咁你做第一次嘅喺電視面前做嗰陣時候有冇緊張噶？我因為一直咧都唔去追求去做明星。去做名人，唔係追求名利，所以我一直我都唔會緊張嘅，因為 我平時喺度教主創，我都係咁同人哋傾偈噶嘛，所以我做節目嗰個風格都係好開心、好瀟灑、好自然，唔需要好做作噶嘛。我成人做嘢都唔會做作，我唔識得做作點，所以我做電影我唔識做嘅啫，因為咧我唔識得做作啊嘛。但你好吸引人咯，即係你啲手法啦，同埋你同人溝通嘅時間咧，係真係令到人哋好舒服啊！同埋你嗰句 slogan 咧 ，If Yan can cook, so can I 依個咧，真係令到咧，我覺得我嗰陣時睇咧，覺得我真係唔識煮嘢嘅喎。但係你講咗之後咧，可能 I can also cook。唔係，其實有幾個原因，好多主流社會人，包括好多土生土長嘅人，佢都覺得中國菜點解咁難做嘅？又切又呢樣嗰樣，其實咧，我要俾佢心理上嘅人感。感覺就話其實唔係咁複雜，其實咧如果你有心機咧，喜歡做咧，其實咧係好得意嘅。咁所以如果我唔係咁嘅，如果我話喂我做得到嘢，你做唔到嘅，咁人邊會學你？邊度睇住你嘅節目啫？係咪要俾人嗰種感覺咧？就話好舒服、好自然，同埋咧佢都可以做得到。所以咧到到而家咧，我呢個口號咧就全世界人都用嘅。我去到成都，我去到東南亞，去到越南，周圍咧，第一咧我就話人哋話 ，You can cook, so can I。或者係 Yan can cook, so can you，變成一個好社會化的好人入深入民生的一句口號咯。都同埋令到我哋咧唔會覺得哇睇見人哋哇佢真係今世都學唔到佢煮得咁好啦，係咪？咁但係你令到咧個個人都有一個 motivation 同埋好 inspire 人哋啊，等佢覺得有一種令到佢有一種感覺，同埋仲有一樣嘢咧。煮嘢好同唔好，全部都係各花有各眼，同埋咧人嘅口味唔同，所以冇一個話啊，我係最好嘅廚師，我最好嘅餐廳，我從來都唔敢講，我亦唔知道邊個有咁嘅勇氣話佢自己係全世界最好嘅廚師，或者係佢間餐廳係全世界最好嘅。每一個人嘅感覺，每一個人的口味唔同。係啊，嗱好啦，咁我哋而家咧休息一陣咧，翻嚟咧繼續訪問 Martin Yan， 我哋嘅 Celebrity Chef。Thank you。好啦，翻翻嚟座談天下，咁我今日咧依個嘉賓咧，即係令到我咧非常之興奮啊！係因為我係我哋嘅 Celebrity Chef Martin Yan。咁嗱，頭先講開啦，你嘅節目咧，即係維持咗40年啦嚇，真係真係好難得，亦都我諗前所未有嘅嚇。咁而家梗係有好多food channel 啊，有好多 chef 都做好多節目啦，但你個係真係最 long lasting。咁除了你有你的電視節目，你還有哇差不多3500個不同的電影 episode 和很多 appearance， 你又有自己的餐館 MY China 在 Bay Area 出書出刀你又會做講座，有很多 inspiring speeches， 你會去很多地方，例如去中國、成都、越南，做很多不同的事。你每一天的運作是怎樣的？還有加上你是一個非常好的 husband， 也都有兩個公子，也都是一個 good father。 你整天這麼長，你這麼多 activities， 你怎麼安排呢？其實我看了很多成功的人，他們都是如果你知道怎樣安排你每一天的作息時間，你可以做很多事情，是吧？其實我覺得我的成就不是因為我的成就，譬如說我們拍電視，我有一班人去支持，寫菜譜一班人去支持，其實全都是全隊精神，是吧？因為你一個人是做不到，因為你時間有限，能力有限，你的智慧有限，所以其實最重要的就是大家都相互相成，所以點解咧？好似公司同公司之間，航空公司同酒店同租車嗰啲，全部咧都有大家合作，所以合作好緊要。我哋咧去到邊度拍嘢，30-40個人去嘅。譬如話我哋辦公室嘅我哋嘅編導Stephanie 劉小明，我哋去到邊度咧？除咗我哋喺呢邊帶人去咧，我哋喺嗰邊又有成20-30個人。去湊邊度都30-40個人嘅。哇，係啊。咁所以其實好，因為咁多年來咧，我哋每一次
出一本一個新的劇集，或者新的，譬如我們去到越南，或者是馬來西亞，或者是韓國，我就出一本書呢，是介紹那邊的風土人情，或者這個中國，我又介紹中國那些呢，又另外一個很容易煮的菜。再加上呢，我在市面上呢，我很用刀的嘛，中國話嘛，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我在市面上呢，從來買不到一把刀我自己喜歡用的，所以我就花了成兩年時間就設計了一把刀出來。咁呢啲刀咧就好好用嘅，而家好多師傅都用緊嘅。係啊，女士咧就用呢把，男士嚟用呢把，其實男女都啱嘅，因為呢啲就普通嘅片刀，咁三號片刀。第一，刀越係利咧就越係安全。你問所有大師咧都係咧，佢哋咧唔會話攞啲鈍刀嘅，越係若鈍嗰把刀咧越係容易切親隻手。咁成日因為喺市面上買唔到刀，所以就設計咗把刀。而家咧市面上好難買得到，除非咧佢去我哋嘅網站yankingcook.com 咁我可以買得到。哦 ，OK， 因為嗱，我哋啲viewers 咧見到都想要噶嘛，係咪？咁最緊要咧就上你個網址啦，就有細啲。yankingcook.com 哦 ，OK， 好簡單嘅啫。係啊，係啊。嗱，咁好似頭先講開咧，你咁 successful 啦，亦都做好多唔同產品嘅代言人嚇。咁你自己個感覺會唔會覺得？哇，個 balance 咧會有時同家庭啊嘅相處時間啊，會唔會唔夠咧？我覺得咧，任何一個人嘅成功都要付出代價，係嘛？啊，睇你付出乜嘢代價啫。有啲人啊，佢哋長年累月喺出邊，佢為咗生活付出好多代價，離鄉別井，係嘛？但係我咧，通常咧去都去，除咗拍電視去四五十日咧，大半嘅時間我都去兩個星期到我就翻嚟，兩個星期到我就翻嚟。同埋咧，而家有電話咁方便溝通，有視頻，同以前唔同啊嘛。以前咧真係好慘咁離開咗咧，真係斷絕曬嗰啲溝通。而家唔係啊嘛。全部而家咧就遠在天邊，近在眼前，全部都係咁嘅而家。啱嗱，你兩個公子咧，都係咩年紀啊？夜六七歲嘅啦，而家係咪？係啦。佢哋煮嘢叻唔叻㗎？佢哋煮嘢好有興趣，叻同唔叻咧，我就唔敢講啦。因為咧，佢哋係好喜歡食嘢同好喜歡煮，我哋至少要帶佢乜嘢都食嘅，所以佢哋咧嗰個品味咧，佢哋個口味咧就乜都食。東南西北菜，辣有辣有唔辣，乜都食，麻辣火乜都食嘅。嗯哼，你嗰陣時有冇帶埋佢一齊去拍你啲片集咧？我通常咧做親活動咧，我都帶佢去。係啊。幫手我哋搬下啲菜譜啊，幫手幫我哋安排簽名啊啲咁嘅嘢。其實咧，每一個家人咧，就因為通過呢啲咁嘅活動，同埋通過啲咁嘅生活咧，能夠咧。更加和氣生財啊嘛，係嘛？最緊要家庭和洽喎，和睦喎。你會唔會 encourage 佢做入你一行咧？我咧，因為喺呢度大半嘅我一生人咧，大半嘅時間都喺美國長大。我成日覺得咧，每一個人都應該跟住自己嘅靈感去做嘢，係嘛？佢一個咧，而家係做啱啱就快讀完 chiropractor。OK， 另外一個咧係 accountant， 啱啱考到曬嗰啲 license， 就我鼓勵佢哋跟住你自己嘅靈感，跟住你自己嘅興趣做一樣嘢。如果唔係咧，唔會成功嘅，係嘛？即係等於你好多啲明星，唔係個個啲仔女都係做明星噶嘛？好多醫生唔係個個醫生啲仔女都做醫生噶嘛？係嘛？我覺得咧喺呢個西方文化就話你鼓勵啲年青人，鼓勵啲朋友，所以我全世界去演講，譬如話哈佛大學啊、加州大學啊、香港中文大學啊、暨南大學啊，好多大學演講就話鼓勵啲年青人跟住佢嘅靈感，跟住佢興趣做一樣嘢，你然後先至可以成功。哇！真係我真係要學下你咁嘅 attitude。即係咁嘅人生態度咧，真係非常之好。敬業樂業，所以我唔覺得攰噶。我就算真係做得好攰，但我做嗰陣時嗰種精神狀態同埋狀態，我覺得哇，真係好有意思喎。所以我覺得做人一定要有意義，要咧取之於社會，用之於社會。所以咧一陣間咧有機會咧，我哋同我哋其他啲好朋友 Daniel 都傾一就話，作為一個廚師，除咗揾做嘢揾食謀生。應該咧去留意一下回饋一下啲社會，而家成功人全部都係做呢件事。好啦，嗱咁而家咧，我哋休息一陣咧，下一集翻嚟咧，我哋會邀請 Dennis Wong Leslie 嘅東主，亦都係你個好朋友，同你講一講你啱啱去完成都個美食節嘅經歷，好嗎？好啊。OK。
歡迎翻返嚟座談天下。咁咧，而家咧，我哋有請咧，就係Le Soleil嘅東主 Chef Dennis Wong， 咁啊，同埋 Martin Yan， 我哋嘅 Celebrity Chef。啊，好開心啦！我知道你兩個係好朋友，咁幾十年朋友，係啦，幾十年。嗱，不如 Dennis 講講你同阿 Chef Martin 咧嗰個緣分係點樣，幾時建立嘅咧？好啊，首先 ，Hello， 大家好，好多謝今日誒呢個天下衞視同埋 Maggie 邀請我過嚟，同埋我哋個國際嘅星級大廚，冇錯，就好多謝，好多謝。咁咧，我就以前我啱過嚟嗰陣時咧，就你知我係難民噶嘛，好多人都知道越南華僑。咁咧就冇嘢做，嗰陣時啱過嚟，就通常嘅開下電視睇下啦。咁啊見到 Martin 喺度 Yan Can Cook 嗰陣時，睇咗節目之後，哇！我覺得好特別喎。我哋即係我未知道做咩嗰段時間。咁啊，曾經我哥咧，我出嚟嗰陣時，佢話咧你揾嘢做最好揾啲即係。每日用得到的例如食物啊各樣，因為我哋屋企越南咧就開麵廠嘅，咁啊啊呢樣嘢值得即係考慮喎咁樣，咁啊啱個朋友就喺同埋住嘅 roommate 啦嗰陣時，大家一齊住啦，佢話餐館有個洗碗喎，啊洗盤盤你去唔去啊咁，我都好喎，咪即係慢慢喺度升上去咯，可以嘅話，咁一做就做咗40年啦到而家。咁你第一次見到 Martin 嘅時候咧，你有冇覺得哇依、這個我偶像出現啊咁啊？梗係有啦！我最記得有一次喺 downtown 唔知去做 show 係個 event 嘅，佢喺個 lift 嗰度，咁我就見到佢，我想上去同佢打招呼。咁我又唔敢啊！嗰陣時你知道咧，仲係即係細啲啦嗰時。咁之後咁就我哋做咗餐館，我自己又開間餐館啦。咁有機會就入咗個 ACA， 就係嗰個 Asian Chef Association。咁點知就同埋阿 Martin 一齊做嘅，一做就做咗20多年啦。做廿幾年，係啊，眨下眼就係啦。呢個緣分真係好難得啊！真係難得。大家志同道合嘅亞洲廚師。有些日本廚師，有些韓國廚師，有些越南廚師，有些中國廚師，香港廚師，大家聚埋一齊，其實咧嗰個會咧就話第一互相交流、互相學習，第二咧就話咧其實咧有好多個活動咧都係慈善籌款嘅活動，好多慈善回饋社會。所以我覺得咧，其實一生人咧，如果你有個人生嘅目標，有個人生就有希望，有希望先有個動力。所以阿 Dennis 今日有今日咧，就話咧，因為我知佢做嘢咧。好有激情同埋好敬業樂業，所以佢越做越好嘅。如果生意我最近出去嗰度食，我都要排隊啊！我喂，我話 Martin 咧 ，Martin 好都係要排隊，乜你咁緊要嘅？講笑啫，即係好多時我哋即係你知我哋啲廚師大家坐埋又傾下啲餐點樣做啊。咁你知我係蠢啲，人哋做8個鐘，我係做12個鐘嘅。其他時間我要即係研究啊點樣？你知話啊 ，Martin Yan 大師落嚟食嘢，我梗要整得好啲，特別好啲啦，係嘛？就係咁樣。唔係你嘅分別就係咧，人哋做8個鐘頭咧，就揾8個鐘頭嗰份錢。你做12個鐘頭咧，就揾多3倍嘅錢，因為你嗰做多咗4個鐘頭，嗰個效果係完全唔同嘅。其實做嘢最緊要勤力，係嘛？咁係，一定要堅持同埋勤力。成功除了技能之外一定要第一懂得做生意是最重要的，有技能最重要，其實最重要是學懂做人，做事業賺錢最重要是學懂做人，那你做人好，好懂做人的嘛。我們去到譬如說去到我有機會前幾天去成都，他整家人去一起玩一起玩，我們今次又去成都，我們成都的時候接觸很多師傅，又學識很多嘢，大家好大型嘅喎，你哋嗰個全世界嘅嚇，全世界啲師傅都去嘅，有成20,000-30,000人嘅，20,000-30,000人，個全世界性噶嘛。咁咧，我哋今次又上一次咧就你成家人同我一齊去，我哋一齊去，大家其實都係交流，都係相互學習。咁另外咧，我哋最近又做一個咧，就同呢個話呢度嘅公共平台籌款嘅，又係帶翻佢去成都，去同熊貓打交道，同埋咧去啲豆瓣醬嘅地方有學煮嘅，幾得意下嘅。咁其實主要咧，人生最緊要咧就係咧有行萬里路，勝讀萬卷書嘛。所以我哋好多時候都有機會，好多時候喺香港撞到，好多越南撞到，就係我覺得多啲機會去接觸新鮮嘅事情，多就學多啲嘢。係啦，係啦。嗱咁嗱，呢個成都嘅 trip 咧，
我哋咧，如果邊個朋友想參加咧，都係去翻你個網址係咪？係啦 ，yankingcook.com。OK， 嗱咁咧，哇！依個真係好抵去啊，好值得去。喺10月12日至到21日10日嘅旅程，咁我哋咧就應該爭取時間啦。咁嗱，依個 trip 咧，好似你啱啱去完成都啦，係咪？依個城市亦都係好靚嘅，係好靚好靚，好值得去。即係上一次我記得咧，我哋啲大會有安排，我哋去呢個熊貓基地啦，例如嗰個川菜博物館啦，你真係值得。個川菜博物館係咩嚟㗎？川菜係全部係啲辣椒嚇，啲辣椒係川菜博物館啊嚇，同埋好多地方好似去我哋有去參觀過啲做嗰啲 clay 啊嗰啲嘢啦，係真係好值得。因為咧，成都係一個2600年歷史嘅城市，哇！係一個古都，《三國演義》咧。劉關張三院就在成都附近發生的那 些所以呢很有歷史的文化背景，在中國來講，對中國來講，成都是一個最佳的休閒城市。哇 OK， 真的好啊，很多美食，很多街邊小食，好值得，好值得。嗯哼，那 Dennis 那次你跟 Martin 一起的相處的你有什麼感覺？我覺得 Martin 真的好 friendly 嘅，咁朝頭早佢好忙啊，要趕住出去即係做演講啊，咁都係同我哋食完早餐咧先去，所以我覺得好開心，係有咁即係你知道啊 ，Martin 係國際嘅鬼馬星級大廚嚟噶嘛，都同我哋食早餐，你話係咪好榮幸咧？你嗰次講嘅演講咧，有幾多人啊？嗰度。大概200-300個啲年青人，有本地啲人，同埋好多傳媒，主要就係希望鼓勵啲年青人跟住佢嘅靈感去追求自己嘅夢想。咁我哋真係要學啊 ，Martin Yan 同埋 Dennis 咁努力啦，同埋 follow 自己嘅 passion， 咁就會有一個非常之美滿嘅將來啦，係咪 ？OK， 嗱，咁今日咧好多謝嚇我哋嘅 Celebrity Chef Martin Yan 同埋Dennis Wong，OK，、okay? Le Soleil 嘅東主接受我嘅訪問，下個星期再見，多謝，多謝曬 ，Thank you， 拜拜。